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東仔啊，今日又係分享一套拍租樓啊。因為近排咧好多朋友咧都問，喂，東仔，近排有冇啲嗰啲新嘅靚嘅比較平啲嘅嗰啲租樓啊？嗱，今日咧就有一套係比較靚，而且價錢咧亦都比較平嘅。嗱，我哋先展示下我哋呢一個小區嘅環境如何啊？咁冇錯，係啦，呢套今日拍嘅又係萬象郡嘅拍案啊，1600蚊3個房間，2個衛生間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就事不宜遲，依家就去睇下呢個單位究竟係如何先。好，我哋上到呢個屋苑都係一樣嘅景觀，我哋展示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咁我哋呢個朝向咧就係朝南嘅，就可以望到二期嘅別墅區同埋樓下呢個美食城、美食街啊。冇錯，又係萬象郡嘅拍案，又係肚餓唔使叫外賣，落樓就有飯食。不過呢套咧就比較特別少少嘅。點講咧？因為呢套係空房，咁租金咧就1600蚊，就現狀出租，3個房間2個衛生間。雖然呢套咧係業主佢住過嘅，但係時間唔長，佢所有家私搬空咗。到時候你哋配嘅家私咧，全部都可以係當新房咁住啦。現狀咧係有兩台冷氣喺度。嗱，呢啲我哋就冇必要話呃人啦。有啲人咧佢會將呢啲呢種業主佢住過嘅搬空咗之後，佢都會話係全新嘅。但係我哋就老老實實就冇必要呃人，好嗎？係點樣嘅就點樣。1600蚊，佢呢度咧就評點下呢間房。首先佢咧呢個房間咧，第一咧佢嘅通風好好，採光好唔錯嗱。我住喺佢喺呢度咧，呢啲涼風咧其實係好好嘅，好夠風嘅包埋都係有少少咗呢啲軟裝嘅，就唔會太單調。咁呢度咧業主佢仲花咗少少錢做咗少少嘅裝飾，就唔會覺得太單調啦。我哋就過嚟睇下我哋嘅呢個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咧就夠用啦，就唔算話好大，都唔算話好細啊。就呢啲露頭油煙機都配埋，包括我哋呢度有一個生活陽台啊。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咧採光太陽依然都好啊。呢度我哋可以望見哇，成個三鄉最美麗嘅一條江河仔喺度啊。嗱，呢度望落去咧就係我哋嘅園林。其實係講拍案呢度咧，今年嚟講話係比較熱門嘅。佢熱門究竟喺邊度咧？就因為佢係方便，交通方便同埋飲食商鋪呢啲佢夠旺，所以大家選擇呢度嘅人會比較多。嗱，如果係中意熱鬧同埋方便嘅人咧，咁拍案呢度咧就比較適合大家啦。中意出行又唔中意揸車嘅情況下，落樓咧就有公交站。如果肚餓咧，唔想等太耐咧，落樓下就有燒烤火鍋，咩都有得食啊！呢度就係一個廚房，3點式嘅，呢度做咗個乾濕嘅一個分離啊，空間都係好大嘅嚇，我哋正常活動咁樣都足夠嘅。呢個馬桶都係一個坐廁嘅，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廁喎啊！呢度望落去就係我哋嘅景觀。咁係啦，當然都有個視頻，都有好多朋友喺下面嗰度評論，就話三鄉咧最多係值1000嘅錢包，咁1200，咁當然係有唔同嘅價錢嘅。咁呢啲咧佢係比較新嘅，所以嘅價錢咧係相對嚟講會貴啲嘅。因為你貴啲咧，你住起身都舒服嘅。咁1000零蚊嗰啲咧就真係好殘好舊啲10零20年嗰啲樓齡咁嚇，就唔好俾大家大偏呢個思維咯。即係每個商品有每個商品對應嘅價錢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啊。呢個就係廁所，其實呢個廁所就係同我哋嘅公共衛生間係一樣嘅，就唔會差別太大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，就係廳一台冷氣同埋呢個主人房係一台冷氣。咁首先我哋配冷氣個情況下咧，我哋就知道咁呢套樓咧業主其實佢平常咧
係比較少人住嘅嘢，亦都係住得比較少嘅。如果係人多嘅情況下嘅話，嗱，佢包埋呢啲房間咧，全部都會配埋冷氣嘅。再埋呢個業主咧，其實佢住嘅時間就唔算太長啊。就呢度咧就真真正正適合嗰啲唔中意話出門太遠嘅，落樓就有飲食嘅，同埋返港珠澳大橋又方便嘅。落樓咧就係、我哋呢度咧就可以去到隔離呢度就係我哋嘅公交站，大概步行咧係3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到達我哋嘅一個公交車站，就可以去到珠海市區啦，同埋中山市區啦，同埋嗰個拱北口岸港珠澳大橋啊。各位朋友，1200蚊就真係冇有呢啲咁新㗎啦，就真係好殘好舊嘅。呢啲嗱呢個空房咧，佢都要去到1600蚊，所以大家就多多包涵好嘛。嗱，我哋整體嘅房間就係咁樣啦。中意熱鬧嘅朋友就適合住呢度，就講真嘅。呢度嘅戶型咧就係105個方，就相當於係1000尺多啲左右咁啦。嗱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配嘅一個冷氣啊，呢度就係冷氣。目前我嘅現狀就係2台冷氣就乜都冇嘅，仲有一個係熱水爐。咁有啲朋友就中意租啲空房，同埋自己配啲自己中意嘅家私家電。咁其實呢套咧，如果係有人租嘅情況下，配嘅家私會唔會太貴咧？咁其實嚟講唔會太貴，因為你要配嘅嘢唔多。首先比較貴嘅冷氣都已經配咗廳一個，同埋嗰個主人房一個咁。呢度咧就係配個沙發，同埋配個電視櫃，同埋配2張床。其實加加埋埋嘅話，大概就15,000蚊左右啦，你就可以配到。咁其實呢啲雖然話業主住過，但係你啲家私全部配翻嚟咧，就可以當一個新嘅居住，好嘛？咁今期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